點解企鵝個肚係白色嘅？企鵝肚因為要滑雪。係喂，唔啱，使咪俾人幫㗎？因為佢肚餓。唔係？唔啱啊！俾人幫下，係啊，幫下。開估未？咪住，我哋都未答過。企鵝個肚。因為佢成日要企，所以白色。曬太陽曬白咗。並不是。因為佢成日瞓住個肚曬唔到。唔係，有嘢遮住啦，變白色啊嘛。差唔多。又有衫褲遮住啊嘛。咁又着衫嘅啫。哦，因為佢着咗件白色嘅衫，唔係。因為佢着咗件黑色嘅衫。唔係。因為佢冇着衫。開估未？係啊，因為佢跌親，背脊邋遢咗，所以個肚係白色嘅。佢唔跌親個肚唔係白色咩？咁樣咩？啊係。呢樣嘢你永遠只能夠用左手攞，右手永遠攞唔到嘅，知唔知係咩？右手。係啦。咁醒目嘅呢兩個啊，一齊啦！點解貓同老鼠入邊嘅湯永遠都捉唔到 Jerry？如果捉到咗就大結局啦，冇得睇啦。係啦，啱啦。如果你有一條時光機穿越到琴日，咁今日係星期幾？星期日。錯星期一、錯星期錯哇！你啲執漏嘅啫，而家二、星期五、錯星期六。錯今日係星期幾？錯下個星期。錯我就算講咗個答案都係1/7，但係我唔知道點解係嗰個答案啫，其實就係星期三。錯4、5、6，錯即係冇一個星期啱，即係唔係嘅？要答案。琴日，如果你喺今時今日。今日係星期幾？係今日。係啦，因為今日始終都係今日。吓？穿咗係琴日，今日又係今日。哦，今日係星期幾？哦，今日我係今日都仲係今日。原來係咁，真係高啊！真係。